其實我咧由細到大咧係荃灣長大嘅，荃灣咧對於我嚟講係有一間隱世嘅美食咧，食咗超過100次。没开门。多人喎。Later，1周後來二番站。就係呢條巷啦。加快速度。咦，好像有開門。點解揸唔開㗎？原來係啊，原來4字係可以有網盤掟我哋。自闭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三顧茅廬，終於坐下了。我嗌腩爪麵，呢度啲牛腩啦，同埋呢個鳳爪我最中意。細個係中意食河粉啊！啊係，你中意河粉㗎？係啊，中意食河粉。我記得你係啊。上菜手機興趣，呢隻腳趾係非常好嫩嘅，我同你講。享受美食。啲湯係半夜5點幾開始熬嘅豬骨湯，冇乜點變，搞到咁樣先得，你要食到一條麵都冇嘅。依家翻去彩排啦，走啦。其實我咧由細到大咧係荃灣長大嘅，荃灣咧對於我嚟講係有一間隱世嘅美食咧，食咗超過100次。沒開門。多人喎。Later， 1周後來二番站。就係呢條巷啦。加快速度。咦，好像有開門。點解揸唔開㗎？原來係啊，原來4字係可以有網盤掟我哋。自閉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三顧茅廬，終於坐下了。我嗌腩爪麵，呢度啲牛腩啦，同埋呢個鳳爪我最中意。細個係中意食河粉啊！啊係，你中意河粉㗎？係啊，中意食河粉。我記得你係啊。上菜手機興趣，呢隻腳趾係非常好嫩嘅，我同你講。享受美食。啲湯係半夜5點幾開始熬嘅豬骨湯，冇乜點變，搞到咁樣先得，你要食到一條麵都冇嘅。依家翻去彩排啦，走啦。